而家我哋搭9號嘅巴士去土地灣起步。好啦，我哋嘅車嚟啦。好，上啦上啦上啦，好，上啦，上。嚟到土地灣啦。咁而家呢度上咧就龍脊，但我哋今日唔係去龍脊。好，早晨嗱，而家咧我哋係落去呢個土地灣。好，好啦，落，好，落啦。早晨。好，行啦，好啦，好，嚟啦！有冇一蚊拍水嘅？佢就會對面呢就紅山半島嗰啲豪宅。睇到黃麻角嗰邊嗰啲天線，好，繼續落。哇！呢一個石嘅平台啊，哇！呢嚿石好似晾住下邊咁啊，向住出邊啲景都好靚，好正啊！呢度上嚟影啦！嗱，土地灣村啊，對面就係赤柱。係咪嫁妝嚟㗎？我頭先咪問咗咯。都唔係怪啊，都唔識啊！呢度土地灣村啊。哇！好靚呢度。呢度望到紅山半島嘅下邊嗰條嘅無字碑。好啦，而家我哋上返去，上啦！好似差唔多成5-6公里嘅。好啦，喺呢度轉入去啦。睇過嚟。港島徑、大潭道港島徑2個鐘。上啦！雞哥，去爛泥灣喎。好啦。啱啱咧行完土地灣。風景都唔錯。早晨。跟住去爛泥灣，最後咧就去石碑山，跟住餘興節目。好，上。嗱，嚟到呢度啦，呢條係上路，我哋今日行下路，去爛泥灣村、東亞村呢啲。好多大石。嗱，而家到咗呢個銀坑村啦。哦。望到大潭港，又望到大潭篤水塘嗰條大壩。咬過阿馬生。應該好多狗㗎。死！吸到血咧，再啄你咧，有冇事啊嗱？你話冇啊，因為嗰時講過真係冇事。有咗免疫力㗎啦。你有愛滋咩？有免疫。我打。入村。小心啲，其實應該好多種嘅，唔止一。哇！啲狗好似收咗聲喎。好啦，行呢條梯級上去。好隱蔽呢度。好啦，行啦。呢啲蘭花。佢哋上咗上面啦。嚇到我哋咩咁？好似有個阿婆咧，而家路改晒，我以前係經過村啊。好啦，呢度我哋轉去右邊。
林內有惡犬啊，啲字寫得幾靚啊！請勿採果，身體健康，新年進步。嚟到呢個東丫貝村，呢度好似靚啲喎。佈置得幾靚。呢度有啲果喎，唔知咩果嚟咧，咁得意嘅。哇！隻狗認真屬性啊！有冇嘢食啊？俾啲佢食下。真係靚呢度。呢一幅蠔殼牆嚟㗎。哇！啲蠔咪好大隻。呢個工具咧，如果水退嗰時咧，喺啲泥度挖嘅，挖蜆啊，挖嘢咁樣嘅。如果係影翻張先。哇！都幾靚啊呢度。唔係招寶嚟咩個？哇！睇到啲遊艇啊！好啦，幾乖隻狗。有啲魚網，有花，窩窩。隻狗咧去送行啊，幾乖咧。呢啲黃鱔啊！夠啦！幾靚喎，揾隻艇嚟種花。到呢個東丫村啦。呢啲荒廢咗嘅村屋。前面仲有好多。有人住喎，聽到收音機聲。呢隻狗真係好乖啊！帶我哋嚟到呢度喎。好靚啊！望到大潭港，望到呢一個嘅大南篤嘅水壩。啲船幾靚。望到正話嗰條村望到呢個爛泥灣村。到爛泥灣啦。呢間係蓮鶴仙觀啦，好靚喎。聽就聽得多啦，搭巴士經過，今日第一次嚟到呢度。呢度咧顯示晒我哋正話行過嘅村啦，銀坑、土地灣、東丫貝呢幾條村。行出碼頭逛逛先。睇到隔離嘅東丫村，出面赤柱、紅山半島。呢邊係大潭港。呢啲谷仔好靚。呢邊係鐘樓。
另外一邊咧就鼓樓。唔係佛㗎，應該唔係。你嗰個教喎。好好好。你啊！啲羊屎定牛屎嚟做？攞咗錢俾你啦！好，上翻去引水道先。阿哥，係。上車。係啊。好，到引水道啦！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啊，爛泥灣出邊就係嗰個紅山半島、黃麻角、東亞村嗰度，啊見到呢一個嘅蓮學仙觀。好啦，到嗰個上石碑山嘅路口。啊，整好咗條路啦，有啲石級上啊！啊，新整啊，石碑山，半小時。佢另外啲山路嘅，另外去咗以前都。啊，整得幾好。呢度啊嘛，呢度就喺路後前邊。好啦，呢一條嘅無字碑喺呢度落。我同佢哋唔影啊！係啊係啊，不過就上者喺下邊上啫。好，燒黃例牌。3點咪要，係要睇埋又講翻車嘅。啊，睇到大潭篤水塘啊！我壩上面有車行添。但係呢條路如果指俾人聽知喎，有啲人未行。好啦，行啦。巴士走嘛，係咪？即係正式嘅。啊，石碑山喺山頂，有個唔知咩發射台喺度。轉左去巴士站，睇趕唔趕到。行一段馬路去車站。一班車㗎，終於趕到啦！其實最主要我哋就唔使咁早，啱啱趕到。慢啲仲好，慢啲仲好啊！好啦，嚟到筲箕灣呢，就係明星金閣。好有啦！好，攤下先嚇，聽下呢度。